嚟啦，埋嚟睇下啦，喂，有乜嘢咁巴閉？放個10日之假，嚟啦，埋嚟聽下啦，喂，城市有太多的變化。其實九龍東咧，我哋最集中就係做商業區呢一邊嗰個轉型啦。最大嘅挑戰就係、我諗大家都好熟悉啊，觀塘九龍灣以前咧係一啲工業區嚟嘅，咁仲有好多工廠嘅運作，慢慢一路演進嘅。咁其實到今時今日都仲有好多工廠嘅運作喺度，當然亦都有好多新嘅活動，有啲新嘅寫字樓出現咗。兩個咧而家喺一個交替嘅階段，但係而家我哋又多咗啲新嘅寫字樓入咗嚟，大家係返工啦，匆匆忙忙趕住開會啦。咦？但係路面咧有好多貨車上落喎，又開始多咗啲可能的士啊、私家車啊接載大家返工出入啦。咁又發覺，咦個路面同啲貨車咧，大家嗰個用途咧係唔係幾同啊？咁我哋而家成立咗呢個寫字樓之後咧，我哋都幾看重呢一啲唔同嘅活動。咁我哋都希望有步驟有策略咁咧，慢慢將呢啲行人啦、送貨啊嘅環境咧做好一啲。一個禮拜，下個禮拜哦，係啊係啊，嗰啲淘寶本身都有啲款㗎啦，我哋都唔會揀啲水晶燈㗎啦。唔係，我就淨係問。即係花式啦。我幻想就好大嘅，幻想理想嗰個 studio 咧就好似去到人哋外國嗰啲咁大嘅，咁後尾原來發現哇原來好貴嘅喎，原來係負擔唔起嘅喎。以前會喺度諗哇一層好似全部都係自己嘅咁樣，見到人哋睇電視嗰啲咁啊，但係原來係都係一個房一個劏房咁樣咯。其實呢2年翻即係我哋去睇翻成個環境咧，就係、呢2年我哋發覺咧，就係好多工廈咧就開始可能成棟翻新啊，跟住可能做咗啲寫字樓啊咁樣。亦都其實我哋頭先我哋都講，其實觀塘係一個好方便嘅地方，因為我哋可能好容易揾到啲小型嘅企業啊，可能係幫你燒焊嘅，可能係幫你做接鐵嘅。咁但係可能佢亦都會因為鋪租啊嗰啲問題會慢慢會冇咯。你見到係慢慢逐漸冇嘅咁樣。咁我哋覺得係呢啲係有少少可惜嘅。另一方面就係、有啲舊嘅嘢走咗，新嗰啲行業入咗嚟呢啲工廠區，即係可能頭先所講啦，旅遊業啊，或者係紅酒啊一啲 luxury 嘅嘢就突然間都會，因為可能大家都會知道，可能而家活化工廈啊，或者係好多工廈已經有商業用途啊，咁佢所以就會轉型咗好多呢啲商業嘅嘢喺工廠區發生咯。其實每一個地區嘅特色咧，係唔可以喺外邊咁樣加諸喺嗰個區身上，必須都係由佢自己個根基生長出嚟嘅。咁所以我睇觀塘佢本身嗰個生命力好豐富，咁我哋亦都希望可以延續呢個咁強嘅創造力啦。其實我諗環保呢個議題咧，其實就喺而家全世界或者香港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議題。咁所以我哋就開始諗到會唔會做一啲就係環保嘅產品？咁好
好偶然嘅機會，咁我就認識咗咩叫做 upcycling 呢樣嘢，咁所以就覺得原來 upcycling 就係做將一啲廢物變成一啲產品，通過設計師嘅設計，咁所以所有嘢加埋一齊就變成而家我哋呢一個 project。我諗其實任何嘅合作都係講緊雙贏、三贏、四贏，因為我哋本身有每一日我哋有成200幾個會員翻嚟我哋呢個中心裏邊去做一啲工作嘅訓練。咁本身我哋大家都係好渴望有好多學一啲新嘅嘢，設計師正亦都有呢一方面嘅需求，佢哋諗到好多嘢出嚟，要揾人去做生產啦。佢哋亦都有好多嘅諗法，造就咗好多我哋一啲多元化嘅一啲產品，令到我哋會員可以接觸唔同嘅嘢。咁所以其實成件事，設計師可以發揮到佢哋嘅創意，企業可以令到佢哋可以解決到佢哋一啲廢物上點樣去處理嘅問題，而我哋亦都喺成件事裏邊，我哋會員可以提升同埋得益，學到多啲唔同嘅嘢。咁呢樣咪就係一個好好嘅合作。咁咧其實設計工都係關於我哋嘅職責之一嚟嘅。咁咧我哋就設計一啲輔助工具，俾啲會員咧就可以按生產嘅標準啊，做一啲製品時咧就會有標準一啲。咁咧就會譬如我哋有啲設嘅工具啦，咁等佢哋咧就唔會有啲偏差啦。咁其實咧我哋俾佢做嗰時咧，個會員都會諗到一啲方法同我哋一齊合作嘅。其實咧佢哋做咗之後咧都好開心㗎。咁咧因為佢而家啲嘢多元化咗啦，就唔會同以前單一嘅工作做好耐，咁佢哋同埋情緒穩定咗啦，因為多咗啲寄託喺度，咁會好咗好多啦嚇。睇住佢就會進步嘅。特別喺啲 design 嘅 event 入邊咧，啲人都好 support。可能一個月，可能我哋嗰個月就我哋要做 file 喇叭。咁佢就會花一段時間，就可能拆晒啲file 啦，跟住可能呢個搞一個禮拜，跟住就開窿，要揀啲乾淨同埋未踩過嘅，做翻啲攝喺唔同地方嘅設計。係。都有人買過。逐個都係嘅喎。係啊，真係吊隻 CD 隻燒鵝喺度 3D scan 咗。係咩？係啊，跟住再 3D printing 做。OK。咁所以就真係一隻燒鵝嚟。好真實喎呢個。係啊。咁其實你覺得設計對香港未來嘅角色會係擔當喺邊個位？其實我自己覺得咧，設計咧係一件好重要嘅事，無論係工業設計啦，或者係人民方面啦，或者係即係社會大眾去即係需要嘅享樂嘅空間啊，或者需要消閒嘅地方嘅，其實所有嘢都牽涉到設計。一個好嘅設計咧，係能夠令到生活咧係更加即係有趣、更加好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尤其是即係香港咧，我哋向前行嘅話，如果想成為亞洲其中一個首屈一指嘅創意嘅中心同埋設計嘅中心嘅話咧，我自己認為咧，設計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賽馬會咧喺2011年咧就係捐助成立咗咧賽馬會社會創新設計院。咁我哋希望咧用呢個學院咧作為一個中心點，作為一個平台，帶動到成個香港用教育咧係帶動到成個香港嘅設計嘅一個創新嘅一個理念。咁我想問下咧，其實微企啦，香港嘅原創設計同 upcycling， 其實你又有咩睇法咧？其實我哋都覺得喺呢一方面咧係好重要嘅。因為亦都係啦，喺一個城市嚟講，我哋都覺得係嘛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一個可持續性嘅發展啦 ，sustainable 嘅一個 urban development。所以喺呢方面咧，賽馬會我哋都好希望支持多一啲喺呢方面嘅項目。咁其實創業之前咧，我係做一啲好傳統嘅產品設計公司嘅。咁其實做完之後咧，發覺一個市場上面覺得其實設計可能只不過係一啲將一啲現有嘅 product 去整靚啲，跟住就轉個改頭換面，跟住就當新產品賣。咁佢其實成件事就係鼓勵消費啦，結果就會製造咗廢物。咁開始就諗緊反思翻，其實設計師個角色喺邊咧？我哋用嘅廢料都係香港本地去回收嘅，咁亦都係想 keep 翻喺 local 去生產，因為香港嘅工廠好多已經北移晒啦。咁但係就俾我哋發現咗，原來我哋仲有好多庇護工場，每日好準時翻工，但係其實佢哋亦都好用心去工作嘅。咁發現其實佢哋有一批人力喺度，咁所以就同佢哋一開始合作就會覺得其實可唔可以教佢哋去做一啲有少少 value 嘅 product 咧？咁所以就會同佢哋展開咗啲合作，去教佢哋做一啲 upcycling 嘅 product 咯。其實當去同客人去講嘅時候，原來除咗廢料可以減廢之外，個生產過程亦都幫到人咧。其實喺個產品上面咧，大家都會覺得佢有更加加咗一層嘅意義喺度嘅。
咁所以同社企合作一樣係一個 add of value 嚟嘅。其實喺2013年嘅時候咧，就香港已經係成為一個老齡嘅城市。換言之咧，即係話我哋香港入邊嘅人口咧，已經有大概係14%咧係65歲以上嘅，咁就定義為一個老齡嘅城市。咁呢一個亦都係帶嚟我哋香港長者人口咧有好多唔同嘅改變。咁所以即係當我哋去睇香港嘅老齡化嘅過程當中嘅時候咧，都值得留意就係譬如身體健康狀況啦。原來醫管局嘅報告話俾我哋知咧，喺60歲以上嘅香港嘅長者裏面咧，差唔多有1/3人咧係一種慢性疾病都冇嘅。咁另外我哋都會見到社區裏面啲長者咧，其實咧係外貌越嚟越後生啦，咁亦都係社交上面嘅生活係相當之活躍啦。咁所以即係都整體嚟睇到嘅時候咧，係一個越嚟越活躍嘅所謂嘅老齡城市啊，係咪啊？前提係。頭先都有機會即係認識一個喺愛民村住嘅長者啦。咁其實佢嘅生活都好豐富。2年前先至去過英國，去嗰個孫仔嗰個畢業典禮嗰度，咁即係都反映咗即係起碼呢個長者佢嘅生活狀況咧，其實都係好健康嘅。佢嘅又好精神。我諗因為科技嘅進步咧，亦都越嚟越多產品，即係可以令到佢哋使用嚟到改善佢哋嘅生活方式。產品嘅層面啦，其一啦，另外就係整體喺個社會嗰個設計，點樣可以即係令到一個老齡化嘅城市日後令到即係啲長者咧出入嘅時候更加方便，可以生活得更加舒適。婆婆你好啊！今日去咗長者中心玩。好啊！今日長者中心有咩活動啊？大家一齊唱粵曲啊！好啊！其實我哋一日咧就接到嘅電話，大約係佔咗8% 左右，係一啲緊急嘅求助。咁其實除咗呢8% 之外咧，其實都有好多其他嘅一啲，比如查詢嘅電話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堆老友記咧，其實佢哋好中意同我哋即係互相都交流下、傾下偈，都會問翻我哋，譬如你食咗飯未啊？同我哋報個平安啊咁樣嘅。因為其實有好多老友記咧，其實同我哋姑娘啊或者先生咧都建立咗一個好似友誼或者係家人嘅感覺啊。咁有陣時可能一啲即係農曆嘅氣節咧，比如大暑咧，就會教我哋要煲冬瓜湯啊。咁所以其實除咗一啲緊急嘅支援之外咧，其實我覺得喺即係我哋日常嘅工作上面咧，多啲同長者接觸咧，咁一嚟我哋用開心嘅感覺去感染佢哋，另外其實佢哋亦都一方面感染緊我哋咯。31號咧就呢度30號，31號就北區啊嘛。係啊。咁我話你試下將你嘅大行動開發其他區，了解其他區嘅情況。咁如果個區需要多嘅，你咪喺嗰度活動多2次。但我哋唔同，我哋希望能夠帶動啲義工參與，直情上去獨居長者屋企了解佢哋嘅情況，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佢哋。我而家叫佢溫習緊啲社企嘅資料㗎家。咁由80個飯開始做，就每個月1次，到3年之後，最後嗰期同佢哋活動，做到690個飯一晚黑，就最多嗰時都差唔多有200個義工參加㗎。咁同佢哋活動咗大約係年半到啦，就開始無線有個節目引我哋，就帶動咗我哋嘅生意穩定咗，我哋就開始承諾，向社會承諾我哋夠出糧夠交租，我哋就唔加價。咁就
大約係影咗1個月到，我哋覺得我哋個生意都好穩定，同埋開始有人嚟啦。我哋感覺到最低工資影響我哋最大啦。咁但係能夠繼續喺度生存，都係靠社會力量支持我哋繼續生存。咁我哋希望回贈翻個社會，就我哋覺得1個月先1次行動好似少啲咯，又幫唔到佢哋幾多。咁我哋希望能夠每個星期六都去派1次飯，令到啲露宿者能夠穩定2餐，咁就開始行動啦。咁一路至到而家2年就冇停過，惜食堂同埋聖雅各都係1至5供應嘅，星期六、星期日同埋紅色假期都冇得供應。咁我哋希望用我哋少少嘅力量能夠填補佢個空缺，令到啲獨居長者能夠1至7都有飯食，咁就會穩定啲啦。其實你都一路知道咧，其實社聯咧係香港一個好主要嘅資訊同埋推動啊，特別喺社會福利方面嘅推動嘅一個嘅平台啦。咁喺社創基金嗰方面咧，我哋嘅目標咧，好簡單咁樣去講咧，就係希望引育啊，同埋支持一啲針對扶貧、防貧同埋防止社會孤立嘅一啲創新嘅好橋。啊，今年我哋做咗一個研究啦，就發覺咧24個嘅非政府機構。咁總共有60幾個唔同嘅食物援助項目。咁喺譬如3個月期間入邊，我哋見到咧，佢大概係有成6萬幾人次咧，係攞過一啲嘅所謂乾糧啊。同一時間咧，佢都提供咗成24萬份嘅熱食嘅。因為事實上咧，嗱，而家我哋講緊係個服務係多元化啦。咁即係幫助到一啲人咧，佢可能佢屋企根本就冇一個合適嘅地方去煮食，譬如住喺譬如板間房啊、籠屋嗰啲嘅話咧，你真係佢屋企煮其實都幾艱難下嘅。或者可能佢得一個人，譬如年紀亦都比較大等等嘅話咧，佢可能係希望有熱食多啲咁樣。咁所以呢方面其實我哋有新嘅發展嘅。咁其中一個我哋而家專責小組睇緊嘅咧，就係做一個資訊嘅平台。咁喺嗰個平台上邊咧，希望係各方嘅參與者咧，都可以將佢哋嘅資訊擺上去。譬如話，哦，原來今日我有啲乜嘢食喎咁希望就好似阿彩慧咁樣講，喺嗰個區裏邊嘅一啲機構咧，其實佢就會知道，哦，原來去嗰個商業機構嗰度攞咧，其實就會近啲啦咁同埋亦都係希望嗰個區嘅受助嘅人士咧係可以受惠啊咁樣。而呢個資訊平台，我哋需要就係唔同嘅角色嘅團體參與。嗱，有啲可能係捐食物嘅，有啲可能收食物嘅，有啲可能就要去煮食物，同埋有啲可能係主要負責同翻啲譬如基層家庭啊、長者去提供服務嘅，去派食物嘅咁樣。咁我希望呢個資訊平台咧係會結合到呢度唔同方面嘅人，去做咗成個流程入邊唔同嘅工作。喺每一個地區都發生嘅話咧，咁呢個成效應該會最大咯。嚟啦，埋嚟睇下啦，喂，有乜嘢咁巴閉？放個10日之假。嚟啦，埋嚟聽下啦，喂，城市有太